大家好啊，都有一段時間冇同大家介紹下香港嘅餐廳啦。今日為大家介紹嘅就係喺九龍灣淘大商場牛氣餐廳。另外多謝大家對頻道嘅支持，而家頻道已經有差唔多960個 subscriber， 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呢個頻道 subscribe 同埋 like 我呢個 channel， 多謝大家。呢間餐廳係提供半放題式嘅牛肉火鍋，而且十分之抵食。我係星期六晏晝12點鐘左右嚟嘅，我哋係食午市定食。見到個午市定食都有6個套餐，有 A 去 F， 而 C 去 F 呢仲可以食多30分鐘，即係總共食咗90分鐘就可以。我哋嗌咗個 C 同埋嗌咗個 D， 分別係牛小排同埋澳洲安格斯牛。大家好啊，都有一段時間冇同大家介紹下香港嘅餐廳啦。今日為大家介紹嘅就係喺九龍灣淘大商場牛氣餐廳。另外多謝大家對頻道嘅支持，而家頻道已經有差唔多960個 subscriber， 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呢個頻道 subscribe 同埋 like 我呢個 channel， 多謝大家。呢間餐廳係提供半放題式嘅牛肉火鍋，而且十分之抵食。我係星期六晏晝12點鐘左右嚟嘅，我哋係食午市定食。見到個午市定食都有6個套餐，有 A 去 F， 而 C 去 F 呢仲可以食多30分鐘，即係總共食咗90分鐘就可以。我哋嗌咗個 C 同埋嗌咗個 D， 分別係牛小排同埋澳洲安格斯牛，加咗個鴛鴦鍋10蚊。餐廳裏邊嘅環境係好光猛嘅，以白色為主調，而且都有好多唔同種類嘅食物，譬如菜啦、小丸子啦、公仔麵等等。呢度見到有好多唔同嘅醬料啦、蒜蓉啊、配料嗰啲辣椒醬咁樣俾你加嘅。呢邊見到啲小食啊，好似小丸子啊、炸魚皮等等。而呢個開放式嘅雪櫃裏邊都有唔少嘅汽水飲品，仲有一啲啤酒嘅選擇添。呢一邊就見到啲火鍋配料，好似冬菇啦、一啲肉丸啦、番茄啊、冬瓜啊，仲有唔同嘅丸類啊，仲有南瓜、獅子腸。呢一邊就係菜同埋呢個高出前一丁公仔麵，都相當之唔錯喎。旁邊仲寫住本地水耕菜專區，似乎啲菜就相當之新鮮咁樣喎。再過隔離一啲呢，就見到一啲沙律嘅區域啦，見到有菠蘿啊、青瓜啊、番茄仔啊、粟米等等。呢度見到3款嘅沙律醬啊，有柚子啦，同埋呢個麻醬，仲有呢個千島醬。雪櫃裏邊都有少少嘅甜品啦，隔離呢就有關東煮啦，不過我對關東煮就冇乜興趣嘅。呢度仲有肉骨茶同埋芝麻糊。呢一邊係啲炒飯啦、咖喱魚蛋啦，類似啲蘑菇啊、冬菇咁樣。仲有啲燒賣添，呢一邊仲有啲披薩同埋辣嘅螺肉，都係我啲 favourite。裏邊仲有泡芙，隔離嘅雪櫃仲有啲甜品，好似紫薯乳酪。呢邊仲有豆腐添。翻埋位，我哋啲嘢食都到咗啦，火鍋啊，我仲嗌咗個鴛鴦鍋添。望落去十分之豐富，我哋先食咗啲小食先，小丸子啊、辣肉啊、沙律啊等等，味道都唔錯，開下胃。跟住見到啲牛小排，仲有澳洲安格斯牛，望落去啲花紋同埋肉都唔錯，啲肉都唔算特別薄，食落去都有牛肉味。呢一個就係特選小牛扒。2個餐總共有3盤牛肉同埋1盤嘅豬肉，再攞啲菜啦。我哋只係2個人，見到食物嘅份量都相當之唔少。我哋嗌到個鴛鴦鍋，
番茄湯底同埋呢個豬骨湯底。呢個鴛鴦鍋有個缺點就係佢嘅溫度唔係好平均，我哋要久不久就會擰一擰嗰個鍋，如果唔係你就會一邊滾一邊唔滾噶啦。牛肉點起麻醬度更加顯得啲牛肉好食。呢度嘅放題牛肉都非常之出色，牛肉味相當之濃郁，唔似一般 cheap 嘅放題。牛肉質素相當之唔錯。至於個番茄湯底都非常之濃郁，就咁樣落啲牛肉落啲番茄度，都唔使點醬都夠晒味。我都攞咗唔少小食過嚟食，例如小丸子、辣嘅螺肉、豆腐同埋鳳爪，味道都唔錯㗎。而我特別推介就係呢個泡芙啦，裏邊嘅味道相當之好，我食咗2轉添。另外啲芝士丸啊、冬瓜啊、蔬菜生果都幾新鮮，個芝士丸嘅味道都唔錯，芝士味濃郁。用個番茄湯底嚟落烏冬，再加上啲牛肉，食起嚟相當之滿足。到呢一餐嘅尾聲，我哋當然走到去甜品區睇下咩甜品啦。發覺呢度都幾多豆腐花啊，一啲糖果啊，甚至乎連棉花糖佢都有嘅。隔離亦都有部咖啡機可以沖咖啡嘅。最後我就發現到原來呢度有部雪糕機，我就好唔客氣咁食咗2杯雪糕啦。雪糕嘅牛奶味都相當之濃郁。最後埋單2位348蚊，連埋假日。晏晝星期六嚟講，放題都唔算貴，食物質素相當之唔錯。呢個半放題式嘅自助餐，我哋嗌咗2個套餐，有3盤牛肉同埋1盤嘅豬肉都夠晒食。350蚊左右，2位星期六晏晝食咗個半鐘頭，我覺得都相當之唔錯啊。由於太抵食，我2個禮拜之後再食多一次，係星期日嘅晏晝嚟嘅。不過又有少少改變，佢呢度個中華沙律就改睇咗螺肉，另外呢，公仔麵就冇咗，變咗辛辣麵。今次嘅介紹係咁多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下呢個頻道，令到頻道嘅 subscriber 好快咁突破到1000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。最後多謝大家收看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